大家好，我係 Facebook 紅士，呢條片嚟自 LGHK，係啦，今日咧我就玩 GTA Online，呢個任務叫做禁止吸煙，係啦，我而家就開始任務啦，咦有車喎，屌佢老味，係啦，而家開啲波先咯，啲人咁快出去未死啊！哇！仆街咁先。即係人叫嗰聲喎。奶嘢咁食。你意思都係。Oh shit! Oh my god! 死咗先。佢臭街啊！即係逼我奶嘢啫真係。啊！屌你老味！首先都係。喂！哇有蛇！而家就揸翻去揾我朋友啦。Holy shit! Jesus Christ! 屌你！雖然我唔同佢計較。好嘢玩完，就係咁啦。呢個任務完成咗，多謝大家收睇呢條片來自 LGHK，就係咁，拜拜。